整嘢食咯。整嘢食啊？係啊。我煮咗咁凍嚟梗係唔出啦，咁凍。陣間先。你喺邊度？我話喺咪喺屋企？我話唔係，我喺何師奶嗰度。去人嗰度做咩啊？去人嗰度黐人飯食啊？邊個話你啊？黐線！我講俾何師奶聽，佢話乜咁得意啊？你個大仔咁話你，講嘢都唔識講啊！去何師奶度睇電視啫嘛，邊有去黐飯食啫？去人嗰度做咩啊？去黐人飯食啊你！即係講到個老母冇得食，走去黐人飯食，傻生生。